我收到你兩份功課啦，我會拆開兩套片嚟講嘅。咁假設我冇講錯啦嚇，咁假設呢個佛經啦，佢嗰個嘅重複字比較多，羅啊、波、揭、諦，其實佢都瘋狂重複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記得啦，我有講過嘅話咧，我就唔會再重複噶啦。OK。咁咧呢一堂咧，主要係講部首先嘅。咁結構嗰啲咧，我會講少啲。首先，如果我哋寫言字部嘅話咧，我哋盡量避免啦，條軸線歪咗嘅，我哋要盡量避免。咁好似呢個三點水咧，佢就係往內凹啦，有少少，係咪？咁我誇大嚟做。咁樣，如果我哋講言字部嘅話咧，我哋就會呢一豎我哋會對準嘅。呢一點喺邊度，我哋嗰豎就會喺邊度。咁咧，如果話嗰個嘅三點水咧，一般嚟講啦嚇，我哋一開頭會入去少少，然後咧去到下低，我哋就會垂直噶啦。OK，咁咧你剔手邊係寫得好嘅。咁以你寫咗咁多剔手邊嚟講咧，寫得最好係上高啱啱剔呢一個。咁咧以言字部嚟講咧，呢一隻嘅隸字係寫得最好嘅。咁我亦都望到你有少少連筆啦，係咪？咁咧，但係我唔係咁清楚你個支係咩筆啦。就算你連筆咧，你都要做翻少少細節嘅，係咪？例如啦，你感覺到下低呢度唔夠位寫嘅話，其實你係可以重寫，然後你就將下低嗰個位咧掹翻高少少俾佢啦。咁咧，我望你寫其餘嘅隸，係咪寫其餘嘅揭字咧？你都有俾翻位佢嘅。你如果覺得真係唔夠位啦，你可以直接簡化，唔好寫個人字，其實都 OK 嘅，好嘛？至於個隸字咧，呢頂帽可以闊少少啦，然後咧就俾嗰個根字咧就凹入去，就 OK 啦。好，咁咧我哋睇第二張啦。嗱，好明顯唔夠位啊！呢隻字個柯字咧，嗱我稍微估一估就係你應該都寫得頗快。咁只不過例如你呢一豎係咁直嘅，係咪？咁你個可字嘅右手邊你都要對翻直嘅。咁呢樣嘢我會喺其他字都有見到少少呢樣嘢嘅。係咪？例如你呢個咁直嘅，咁你呢度都要挺翻直佢，然後你直接包出去就得啦。咁望到你呢度又壓重多咗下，咁就唔係咁推薦。OK，咁呢三點水我哋唔重複講啦。日字部我覺得寫得 OK 嘅。我唔係咁清楚你用咩筆啦。咁咧我會當呢隻係硬筆。軟筆同硬筆我會當作同一隻。我哋呢度嘅我哋淨係分硬筆嘅變種同埋毛筆。咁咧你呢一個咧望落就唔似有毛，係啦。我嗰個嘅分類就係佢冇毛，我就唔會當佢做毛筆。咁呢個隨字咧係咪唔夠位咧？所以咧，如果你覺得唔夠位，你可以頂上少少。係咪？你望到我呢家成個人字戚咗上去啦，咁你呢度就可以寫長啲，個位冇變嘅，但係你寫長少少啫。左耳旁我覺得冇咩問題，喺結構上我覺得冇乜嘢。OK，好，虎字都 OK，十字咧反而頂帽要細喎，頂帽細少少，然後咧你俾個頭字咧大少少。係咪？咁就會靚仔少少啦。即字，你呢一豎係垂直嘅，咁所以你左手邊為咗令隻字企直咧，你都應該要企直。OK，咁但係例如你呢個位，除咗可以寫平啲之外咧，冇咩問題嘅，我覺得。好，掛字。注意翻我哋咧橫畫嘅話咧，嗰個間距平均翻少少。OK，咁咧呢個亦都係點解有啲老師咧就會話啊，你可以寫個橫先喎，係咪？咁個原因就係因為你一直寫橫嘅話咧，你就可以睇咗佢間距先。
純粹係呢樣嘢啫。夢字嘅話咧，嗱，因為有少少歪啦嚇，你可以選擇呢度有連筆，然後咧你撳完一下落去，你就直接帶出去啦。唔係嘅話，你就會望到有兩道力咯，望到。然後你呢一點冇咩太大問題。我發現你嘅轉折有時咧，一時會係一環啦，然後呢度再重新入筆，可能有少少呢樣嘢啦。咁咧，我哋就調翻轉嘅。你喺呢個位圓，我哋就喺原地壓一下，咁咧就直接落啦，係咪？咁咧你就會望到一道力喺度，然後咧落到嚟嘅時候，就去到呢個位，我哋先再發力嘅。咁咧，淨係得呢隻發力方式咧，可以避免到就係話我哋呢度再加多道力，係咪？呢度再加多道力，咁就會出現比較得意嘅形態啦。呢個就唔係咁建議。故字有少少模糊啊，你可以將個橫畫壓低少少，然後咧你呢度咧就可以差唔多對準，係咪？咁咧我哋就唔會翹上去嘅，我哋通常嚟講就係平出就 OK 啦。無字，無字嘅話咧，垂直係啱嘅，我哋唔會由呢個位連出嚟，係咪？好似你下低呢一個就會好啲。如果你 feel 到佢有少少唔係好夠位嘅話咧，其實你可以將呢個斜度，或者應該咁講，你唔好寫有弧度，你直接寫直去，即係直翻少少啦。咁你個豎彎鈎就會有位出。個死字咧，個死字我哋唔好喺外邊邊緣出，我哋咧可能落少少喺呢個位出。咁咧，我 feel 到因為你支筆咧有少少粗啦，咁所以好多細節其實寫唔到嘅。個進字可以寫直一樣，個立都可以寫直。OK，咁咧我哋就唔會連住喺呢個交叉位出嘅，一般都，我哋就喺出少少嘅位，出少少嘅位落。逆字冇問題，係隻腳唔需要咁長啫。OK，咁呢兩點咧，盡量同一直線啦。殺字你可以提高少少，即係例如你同嗰個左邊耳仔對準，係啦。咁我明一樣嘢就係佢會留好大個窿，係咪？咁所以如果你覺得佢真係留太大咧，你可以加翻個生字落去，唔係嘅話佢會有少少空虛。咁咧，至於個字咧，你可以當嗰點咧係一個裝飾嚟嘅，所以調翻轉頭，你唔需要理，即係你唔需要為咗就粒點咧，令到佢個斜度咁大啊。你照翻普通寫就 OK 啦。個斜度你跟翻下低土字就 OK，其實唔需要話特登加斜。咁呢個介字，記住啦，佢係一個倒梯，個框係倒梯嚟嘅。咁至於你呢度一筆連嘅話咧，如果佢好影響個結構，我就唔係咁建議直接連啦。咁當然啦，你直接連嘅話，上面呢個位應該係直嘅，去到出咗去你先再向外弧啦。然後呢一個樹你係可以掂住呢個欄嘅。OK，老字我望一望你其他嘅老字先。嗱，你呢個老字寫得好，下低個老字有少少隻腳一出咗嚟，咁咧就唔係咁建議嘅。我哋盡量用呢一個環就咁冚住晒下低嘅嘢，就咁收就 OK 啦。就算你想勾咧，你都要勾細隻啲，細隻少少。好，其餘嗰啲我覺得都 OK 嘅。下一張。你呢個字寫得好，你呢個戒字
同啱啱嗰張有少少唔同。個滅字啱啱嗰張我覺得冇乜嘢嘅，呢個滅字純粹線手啫，線手往上弧寫字都得。個子字咧可以直少少，個橫畫盡量唔好咁大弧度啦。個空字，我記得你後面前一張仲有個空字，陣間再講。個行字嘅話咧，例如呢一豎我唔喐啦，係咪？我呢一豎唔喐嘅話，咁你個勾咧就應該落少少。你望到條橫線啦，其實應該落少少嘅。OK，個減字寫得好乸西，對唔住，我以為呢個你可以寫到佢比較正方嘅，的確。亦都可以顯得比較得意，可以嘅呢個。你呢一個歌勾咧，盡量啊上高重，然後下低重，然後咧你呢一撇咧反而唔需要太長啦，呢一點對住個橫就得啦。空字呢個寫得好，當然啦，你可以撇落去。如果你有連筆嘅話，你可以咁寫，係咪？然後咧，調翻轉頭呢一個橫咧就可以唔使咁長啦。即係假設你嘅上高頂冇咁闊啦，係咪？咁咧，你下低嘅橫唔需要咁長。個復字咧，呢個日字可以寫扁，寫翻扁佢。OK。隻腳可以畀佢長返少少，識字隻腳可以長啲，或者調返轉頭你呢個中心部件瘦啲，係咪？呢樣嘢都可以拉返秀麗隻字嘅。咁個利字咧就同啱啱第一張有類似啦，就係呢個角度問題。道字唔係義字，對唔住，呢個係義字嚟嘅。義字嘅話咧，一樣嘅，個核心可以細隻啲，然後呢個橫畫畀佢長少少，所以你就可以掹長隻腳啦。OK，你呢個一短一長係 OK，不過就可以唔使咁長。啲空字呢個再寫得好啲，個街字有少少散咗啊！係可以唔勾，不過你勾都得。然後咧，你就會望到呢一撇咧，我直接炒咗入去嘅。咁咧，佢就會一家團聚。現字冇咩問題。個苦字好似越寫越好，但係呢張第一張嚟喎。OK，呢個殺字呢個好啲。點解你的第一行係？第一行係繁體咁得意嘅，但係係個經字有少少長嘅。例如你個翹絲邊咁樣嘅話咧，咁你個3點大概就係咁樣。但係如果你想話掹長佢少少，例如你寫個小字嘅，咁都頂多去到咁長。咁然後你右手邊唔會超過一半啊，唔會超過隻字一半。咁但係左手邊寫小字，我唔係咁建議，不過照寫得嘅都得。你呢一個3點水有少少似言字簿啊，係咪？我咁樣挑一挑變咗言字簿。你連筆可以嘅，但係咧我哋要注意就係我哋唔可以有橫落，我哋唔可以有水平，係咪？你連筆 OK，但係你唔好有水平線，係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變言啦。個士字係靚嘅，羅字除咗呢個短啲，cut 一 cut 咧，佢就靚啦。OK，好，呢一份講到呢度先啦。